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年紀增加嘅時候咧，個腸道健康亦都會有啲變化咧？咁包括食完嘢之後啦，覺得肚脹啊、消化不良啦，或者排便習慣嘅改變咧，原來咧腸道嘅健康咧，同我哋整體成個人嘅健康有好多嘅關係喎，包括咧有機會影響到情緒啦、免疫力啦，甚至體重咧都可能有啲關係嘅喎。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呢個中年腸道危機啊，咁咧我哋點樣可以用飲食方面去改善嘅？唔知大家滿唔滿意你嘅腸道健康咧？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啊！如果你中意你嘅影片，請你俾個 like 我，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呢個頻道咧介紹健康嘅食物啦，同埋點可以令一家大細都食得健康㗎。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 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呢個中年腸道危機啊！其實咧，人到中年咧，身體咧就會發生好多變化啦。其中一個重要嘅變化咧，就係腸道健康啦。你個腸道嘅益菌群咧會有變化嘅喎。咁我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分享啦，我哋點樣去處理個中年腸道嘅危機啦。咁首先講下啦，點解咧40歲之後咧，我哋嗰個腸道益菌群咧會產生一啲嘅改變啦。首先對女性嚟講啦，咁我哋步入40歲之後啦，咁好多時有啲女性甚至喺30幾歲咧已經開始咧係出現一個荷爾蒙嘅變化啦。原來咧女性咧個腸道咧裏邊有一種嘅菌咧就叫做雌激素菌群啊，英文咧就叫 estrogen。雌激素菌群咧就係負責咧呢個雌激素嘅代謝啦同埋回收㗎。對女性嚟講啦，咁步入中年嘅話咧，荷爾蒙開始會出現好多嘅變化㗎。呢啲腸道嘅微生態出現咗失調嘅時候咧，咁啊雌激素咧就回收呢個嘅作用咧，亦都出現咗失衡啦，咧有機會係加重咗呢一啲嘅更年期嘅症狀嘅。對男性嚟講啦，步入中年啦，睾同 testosterone 咧個分別都下降，咁亦都會係影響嗰個腸道嘅益菌群㗎。亦都有一啲嘅研究顯示啦，中年之後咧，腸道一啲嘅益菌啦，好似 Lactobacillus 啦，同埋 Bifidobacterium 啦，都會係隨着年齡咧就會下降嘅。咁咧就引致咧個腸道嘅透析度咧係增加，就俗稱有呢個 leaky gut 啦，同埋咧嗰個蠕動係減慢啦，同埋胃酸分泌下降。咁呢啲咧通通咧都係由嗰個腸道個益菌群咧嘅變化係引起嘅。咁啊益菌群咧，隨著年齡增加嘅時候咧，個變化咧係會影響到好多方面嘅。第一咧就係荷爾蒙嘅變化啦，有機會咧荷爾蒙咧嗰個症狀咧係更加嚴重嘅。咁啊包括咧潮熱啊，或者失眠啊、情緒波動都有機會發生嘅。第二咧就係情緒啦，身體90%嘅血清素 serotonin 咧都係腸道嗰度製作嘅喎。而個腸道咧同埋個大腦咧，其實咧係會有互相有種嘅溝通同埋聯繫嘅喎。當腸道咧個益菌群係失衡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到嗰個腸道同埋個大腦嘅溝通啦，咁啊產生好多嘅情緒問題㗎。咁第三方面咧就係體重啦，咁啊會有機會增加個炎症嘅風險啦，同埋咧增加嗰個胰島素阻抗嘅機會嘅。第四咧就係免疫力啦，一個人咧嗰個免疫系統咧，有7至8成咧就喺嗰個腸道嗰度咧係產生一個防禦嘅作用嘅。當腸道菌係失調嘅時候咧，咁咧有機會係影響嗰個嘅抵抗力㗎。都係好多科學家咧而家係研究緊腸道益菌群咧同埋心血管病嘅機會㗎。咁啊點樣可以改善到腸道嘅健康咧？第一點咧就係要多食一啲發酵嘅食物啦。咁我會鼓勵大家啦，每日咧都食一種嘅發酵嘅食物嘅，包括咧就係乳酪啦，或者 kefir 咖啡爾啦。我咧同大家分享過咖啡爾係有啲咩好處，大家有時間去睇睇啦。即係韓國嘅泡菜啦、德國嘅泡菜啦，或者日本嘅麵豉啦，同埋納豆啦，呢一啲咧，通通咧都係對個腸道益菌係有幫助嘅。不過咧，發酵嘅食物咧好緊要咧，大家食嘅時候咧就記得咧就唔好加熱喎。譬如好似麵豉嘅話咧，其實咧如果係高溫加熱嘅話咧，好多嗰啲益菌咧都會係死晒㗎啦。好似納豆亦都一樣啦。咁啊就咁咧唔好加熱，就加翻一啲醬油啊，咁嗰啲食咧就可以攞到最大嘅益菌啦。第二方面咧就係多攝取益生元。
prebiotics 啦。益生元咧其實就係益菌嘅食物嚟嘅。當你係飲食裏邊有多啲食一啲益生元嘅食物嘅時候咧，你嘅腸道益菌咧就會得到一種嘅營養啦，咁就會生得更加好嘅。咁邊啲係一啲益生元嘅食物咧？咁包括有洋葱啦、蒜頭啦、一啲未熟晒嘅香蕉啦、蘆筍啦、豆類啦、扁豆啦，呢啲咧通通都係有好豐富嘅益生元。其實益生元咧係一啲嘅水溶性嘅纖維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整體食多啲咧一啲水溶性纖維高嘅食物啦。第三個重點咧就係大家每一個星期咧都要食到30種唔同嘅植物性嘅食物啦。咁有研究顯示啦，飲食裏邊咧嘅植物性食物種類越多嘅人咧，佢嘅腸道益菌咧係越多嘅。咁我哋講過啦，就係腸道益菌多樣性嘅話咧，咁會對我哋身體有最大嘅保護嘅作用啦。咁咧唔同嘅食物咧都有唔同嘅益生元咧，係培養到唔同嘅益菌嘅。咁大家可以試下啦，做個1星期嘅食物記錄啦，就數一數自己有幾多嘅植物性嘅食物喺你嘅飲食裏邊啦。第4方面咧，就係減少食物裏邊嘅一啲食物添加劑啦。有時食一啲加工食物嘅時候咧，咁多少咧都會攝取多咗一啲嘅乳化劑啦、色素啦、防腐劑呢啲對身體未必咁健康嘅化學物質嘅。咁我哋唔知道咧呢啲化學物質咧對我哋嘅腸道益菌咧有啲咩嘅影響嘅喎，咁所以咧都會鼓勵大家咧就係多食啲天然嘅食物啦。就算你係揀一啲包裝嘅食物咧，而家亦都有好多健康嘅選擇咧，係可以睇下個食物成分表嗰度咧，特別睇下個食物成分表啦，去睇下個成分裏邊咧有冇一啲嘅好多嘅食物添加劑啦。咁睇翻嗰啲嘅名稱，如果好多化學名嘅話咧，都講唔出係啲咩嚟嘅話咧，咁嗰啲咧都應該盡量減少，多啲揀一啲全天然嘅食物啦，裏邊咧係冇咁多嘅化學物質嘅。最後講下中式嘅飲食咧，有陣時咧都有佢嘅好處咧，係對我哋腸道益菌係有幫助㗎。平時大家煮飯嘅時候咧，好簡單可以咧係加啲多谷米混合咗啦，咁你同時間咧就喺你個碗嘅米飯嗰度咧就會有吸收到唔同嘅全穀嘅物質嘅，對大家咧個腸道健康係非常之好，因為佢有唔同嘅種類咧，對腸道益菌個種類亦都有幫助嘅。另外咧就係一啲嘅茶葉啦。有唔同嘅茶葉有陣時咧，部分都係經過發酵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咧按自己嘅情況啦，飲用咧一啲嘅茶啦。我有條片咧係介紹過唔同嘅茶嘅，咁大家有時間可以睇睇。最後咧，我喺呢度鼓勵大家啦，留意自己個腸道嘅狀態啦，咁會唔會有一啲即係肚脹啊、肚痛啊，或者一啲排便習慣嘅改變？呢個咧好多時候咧係我哋觀察自己健康有冇變化嘅第一步嚟噶。咁大家咧可以由今日開始咧，就係多啲係食一啲健康嘅食物，係改善你嘅腸道健康啦。如果你係一個40歲之後嘅女性，你係想改善你嘅健康嘅話咧，歡迎你去下邊說明文嘅連結嗰度下載一個平衡女性荷爾蒙嘅餐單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